Hello，大家好，我係南南啊，歡迎翻嚟同行者。點解今日嘅衣着同埋背景同上一條片係一樣呢？就係因為係同一日拍嘅。咁最近咧天氣係超級炎熱啦，而天文台咧亦都表示咧有其中兩區咧係去到成38度，而我就係住喺其中一區噶啦。咁喺啲咁高溫嘅天氣之下咧，我都明白係真係超級辛苦。我自己個人咧就個心跳會好快啦，亦都會出好多汗啦。咁所以咧，自己都會喺度諗有啲咩辦法啦。咁雖然咧，我就唔係什麼環保撚啦，亦都唔係林超英。我講真嗰句，我係佩服林超英，但係我做唔到佢嗰一個境界。咁點算咧？話說咧，我就成日都會，大家有冇用中電嗰個 app 啊？咁咧，我就成日都用呢一個 app 咧，望住自己嗰個電費，跟住咧，我一睇到，哇！佢預測嗰個電費咁鬼貴嘅，咁咧，然之後我就盡量都唔開冷氣。其實我一日我諗可能開平均我諗3-4個鐘左右，我唔知啊。總之就係每小時就一定係冇平均唔夠1度。我 cap 翻圖喺度俾大家啦。咁然之後咧，我睇到嗰個預測嗰個費用幾貴之後咧，我就會忍啦咁樣啦。同埋阿仔咧唔喺屋企，我真心唔係好想開冷氣，我覺得好浪費，所以咧平時咧就會開風扇啦。咁一部風扇唔夠嘅話咧，我就會開2部風扇嘅。咁揀風扇咧都有 tips 嘅喎，原來大家有冇發現咧？屋企嗰啲風扇咧，嗰個扇葉咧係有分膠啦同埋金屬㗎。大家屋企用嗰個係膠定係金屬？留言話俾我知。膠嘅話咧係冇咁涼嘅，金屬嘅扇葉咧係會涼啲嘅。咁所以咧，如果以後大家要買風扇嘅話，就要留意呢一點啦。跟住咧，如果一部唔夠就開2部啦。咁如果開晒2部，開到最大都好咧，都嗰個耗電量都係唔夠開冷氣咁勁。不過講到呢一度咧，我有一樣嘢咧，我好想提下，就係咧呢排咧，我成日瞓下覺，因為我瞓覺都唔開冷氣噶嘛。咁然後咧呢排唔知點解瞓下覺咧，通常都係1:00-2:00呢個時間咧，我係凍到個人起晒雞皮，係成個人都覺得好凍，我攣埋咗嚿已經有冚被㗎，但係都係覺得好凍啦。但係我淨係開1部風扇，而且係將嗰個風嗰個度數咧係校最細。然之後咧，但係我個仔係冇冚被，佢係唔凍嘅，即係摸落係正常溫度啊，冇出汗啊，冇剩啊咁樣啦。咁然後因為好攰嘅關係咧，咁所以我就只係將啲被咧冚實咗自己啊，咁樣然之後就繼續瞓啦。咁然後去到可能係3:00-4:00左右呢個時間咧，我係熱醒咗，係呢啲頸位出晒汗啊，跟住背脊啊、underarm 啊嗰啲位置係，總之就好熱啦，冇出汗啦，定係飆晒油咁樣。我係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啊！如果大家係即係知道少少呢啲關於體質啊呢啲嘢嘅話咧，我真係懇求大家留言話俾我聽，有可能係發生咩事？因為你冇理由咁奇怪噶嘛，一晚入邊又凍醒，跟住又熱醒咁樣。我覺得咧，作為一個負責任嘅媽媽咧，你唔先照顧好自己咧，其實你都係對小朋友一個不負責任。即係我自己角度就嚇，因為你唔照顧好自己嘅時候，其實你都冇辦法照顧好個小朋友啊。你諗低咗嘅時候，邊個幫你睇住個小朋友？邊個幫你睇住間屋咧？係冇嘅。OK，好啦，翻正題先。咁啊，講完呢個風扇之後咧，仲有嘅就係點樣去可以降溫咧？就係開門罅啦。咁但係之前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啲片咧，就知道其實我係對於呢個屋企門口咧，我係超級有呢一個係咪叫禁忌啊？即係咧，我係會覺得好驚啦，因為之前冇唔見鎖匙嘅情況之下，都試過俾人攞鎖匙去開我屋企對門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對於呢一樣嘢咧，我係會有少少戒心。咁點解我都仲會去開條門罅咧？就係因為可以有個防盜咧棘住對門，但係又用嗰個門頂，有個防盜棘住咗對門，跟住開唔到啦對門。
但係咁佢都會閂噶嘛，咁就會喺呢一個窿窿嘅位置就擺個門頂喺度夾住咗，咁道門就唔會開又唔會閂啦，咁就可以有一啲空氣可以走到入嚟啦。而我發現咧係真係會涼啲嘅。咁然後咧就係都會開下抽氣扇啊或者窗啊咁樣啦，去增加個對流。因為咧一嚟就係唔好韞住嗰啲濕氣喺屋企啦，二嚟就係唔好將嗰啲咁嘅熱能咧韞住咗喺屋企入邊。跟住咁出街咧可以點樣做咧？頭先講嘅都係喺屋企。好，噔噔噔噔，咁咧以下講嘅嘢咧係有好嘅唔好嘅，我全部都會通通話俾大家聽。但係咧，首先咧，因為天氣太熱咧，我會帶條毛巾。但係我發現咧，用濕毛巾咧係會再涼啲嘅。一出汗嘅時候，跟住攞條濕毛巾抹一抹自己咧，係真係冇咁熱。不斷咁樣出汗就抹多幾次啦，咁就會涼啲噶啦。咁然後咧就係講下呢一啲之前喺應該係喺淘寶度買嘅呢啲咁樣嘅掛頸式嘅風扇，咁咧幾廿蚊嘅啫。有冇用咧？我就覺得真係麻麻地有用嘅。咁咧首先就係佢，我覺得係有啲嘈啦。二嚟就係咧，佢呢一個咧，我記得係冇頸呢一度係冇出風嘅，但係佢下邊呢個位咧係有佢嗰個風扇嘅散熱，咁即係有機會咧就係佢會出少少熱風出嚟，而肯定嘅就係佢冇涼風出嚟啦。咁呢度就會有少少風出嚟啦。咁我就覺得其實就真係唔係好涼啦，同埋佢都幾嘈我覺得。咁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風扇，呢一個風扇都係同樣嘅原理啦，都係冇出凍風嘅呢一度，但係佢呢一個位咧就有風扇嘅風啦。咁亦都係後冇製爛嗰塊片啦。咁然之後咧，我覺得都一樣係有少少嘈嘅。呢一個手持式嘅風扇，我覺得係都 OK 嘅，我自己覺得係真心 OK 嘅。而且咧，佢有條咁樣嘅帶咧，可以穿喺隻手度咧。咁你可能突然之間要摷八達通啊、銀包啊，咁你咁樣咧都唔會跌咗啦。咁但係當然呢個我覺得係即係頭先嗰兩個係低分嘅，呢個係中等啦。呢一個咧。咁佢本身咧就有個座啦，跟住咁樣插喺度，咁就可以喺台面用嘅。佢亦都可以咧就咁出街嘅時候就咁揸住用，係之前係學校送嘅禮物嚟嘅。咁我覺得咧佢風扇細細咧，但係佢比我預期中嗰個效果係好，比我預期中嘅效果係好，但係唔代表佢係非常之涼啊嚇，只係比預期好嘅啫。咁我覺得 OK 嘅。而我有嗰個芭蕉扇攞埋過嚟俾大家睇先，呢一個咧已經係我用第二個 F15嘅芭蕉扇啦。咁我用第一個嘅時候咧，佢就唔知點解會斷頭啊，成個頭咁耷咗落嚟，斷咗條頸啦。咁咧呢個第二個啦，最近咧佢就唔知點解咧粒電咧係有電嘅，但係佢一定要好似屋企嗰啲風扇咁樣咧，係通住電插住電，然之後佢先至肯喐咯。唔知點解咁，所以呢排我都甚少用呢一個噶啦。咁但係咧，我係依然係想再買嗰一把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佢嗰個風係 OK 嘅，而且咧佢有得較擰頭啊，定係定咗喺度咁樣啦。係啊，頭先講屋企嗰兩部風扇咧，唔知點解屋企兩部坐地風扇咧都唔識得搖頭啊。如果大家知道點解或者點樣去解決嘅話，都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啦。好，繼續就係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咁佢就有開俾大家睇下啦，1度去到100度都有。OK， 仲有個製冷嘅，製冷佢就係呢一度勁快就冷咗啦。咁我自己覺得咧，真心佢個效果係幾好噶，我覺得佢嗰個分數係中等偏高嘅。咁但係佢有丁咁多重量，即係你揸起上嚟就，我覺得唔係好覺嘅。但係女仔好中意帶嗰啲單肩嗰啲袋噶嘛，咁
可能單肩袋再加把遮嘅話咧，就會覺得有啲重啦。遮都係爭啲講漏咗，就係入邊有陣黑色膠嘅嗰啲遮咧，係一定要帶。我想講咧，佢係直接令到你個人咧係即刻覺得係降咗幾度啊，係起碼降咗幾度啊，係差好遠嘅。所以大家夏天有太陽嘅時候，記住一定要帶把防曬遮。咁遮呢一方面咧，因為咧黑色係吸熱噶嘛，所以咧把遮咧出邊嗰陣咧，盡量都係揀淺色啊，接近白色啊咁樣，但係入邊咧就要有一陣黑色嘅膠去阻擋呢啲陽光繼續入去。咁但係咧，我發現好多人都係唔識擔遮，唔知點解個太陽咧喺側邊過嚟咧，佢哋把遮都依然係打直咁樣。咁呢一個咧，其實個價錢都要4位數字嘅，我覺得佢有啲貴啦，同埋都幾重啦，嗰個續航嘅能力亦都好低嘅。但係咧，佢係有啲用嘅。點解咁講咧？佢係有風扇毛啦、冷氣毛啦，同埋暖氣毛3個毛，而每一個毛咧，佢都有3個程度嘅，即係風扇嘅1、風扇2、風扇3，如此類推啦。同埋咧，佢係有製冷片嘅，咁咧就連個頸咧都會涼埋啦，亦都會吹一啲凍風出嚟啦，喺後頸呢啲位置。咁但係如果開冷氣毛嘅話咧，係超級快就會冇晒啲電嘅，由100去到0咧，係同 Tesla 差唔多。講笑。What？雖然好有用啦，但係佢嗰個續航能力咧係真係好低啦。所以我諗5粒星我會俾3粒星啩。而食凍嘢咧，即係食雪糕啊、雪條啊嗰啲乜冰麥冰嗰啲咧，雖然係有用啦，但係我就唔太建議大家食太多呢一啲咁樣嘅乜冰麥冰嘅，因為對氣管實在太過唔好啦。尤其係嗰啲氣管敏感嘅人就更加唔好食呢啲咁樣凍嘅嘢，可以飲下啲冬瓜湯啊呢啲咁樣嘅嘢。咁就令到個人可以冇咁熱消暑啊咁樣啦，仲有嗰啲咩馬蹄水、竹蔗茅根嗰啲咁樣嘅嘢都幾好嘅。同埋大家記住啦，因為呢排咧都有颱風啊、低壓槽嘅影響咧，成日都會落雨啦，又落雨跟住又濕，唔係落雨即係濕啦，跟住天氣又炎熱啊，又好焗啊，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注意，千祈唔好中暑啦，飲多啲水啦，咁然後咧就係飲多啲去濕嘅嘢啦。雖然咧即係我都有睇過之前林超英嗰啲訪問啦，就話咧佢就覺得如果而家自己去嘆嘅話咧，喺世界另外一端咧就會有個人受緊苦，係咪咁啊？即係自己低1度嘅時候，人哋嗰邊就高1度咁樣，即係類似相對論啊，同埋都有少少偉大嘅 concept， 咁但係我就冇呢啲咁偉大嘅 concept， 對唔住。自私啲咁諗就係電費嗰方面啦，而另一方面就係咩咧？其實最 click 到我嗰個位咧，就係有一次咧，因為你當我而家係類似住嗰啲村屋嗰啲咧，總之就係地下嗰層都係有屋嗰啲咧，咁人哋都會有冷氣噶嘛。當人哋開咗個冷氣嘅時候，你行過咧，你就會 feel 到哇超熱啊咁樣咧，跟住其實就係嗰下 click 到咯，跟住自己即係開冷氣嘅時候就會覺得，唉，出邊嗰條友行過咧，應該都會好熱好慘，咁所以就開少咗好多冷氣咯。咁但係其實我真係冇去到林超英嗰啲咁大愛嘅認真嗰句，咁但係即係當我自己都會喺度諗，我自己都唔想行過人哋嗰啲即係冷氣出邊嗰個位嘅時候咁熱，咁我覺得有少少係將心比心、同理心咁樣咯。所以咧講到呢一度咧，大家如果咧要去接放學啊咁樣嗰啲咧，咪有好多嗰啲幼稚園咧，好似村校咁樣咧，即係啲課室啊嗰樣嘢係喺地下，即係唔需要上樓嘅。咁佢哋嗰個冷氣機咧，即係窗口式嘅冷氣機，
嗰部機咪會喺個窗嘅出邊，即係 outdoor 噶嘛，即係佢吹風就吹喺 indoor 啫，但係佢嗰部機嗰嚿嘢係喺 outdoor 噶嘛。咁大家咧就唔好企太近嗰一嚿嘢，因為嗰嚿嘢真係好熱。咁如果大家企得近嗰嚿嘢咧，咁就自己去承受翻嗰啲溫度嘅啫，就係咁啊。咁當然啦，仲有一個 tips 咧，就係唔好着啲太厚、太熱、太焗嘅衫啦。焗嘅衫咧，同嗰啲咩厚熱嗰啲咧係唔同嘅。焗嗰啲係講緊即係唔係好透風啊。我唔知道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其實咧最近呢幾日咧，我喺度諗緊點解夏天都咁多人戴冷帽嘅。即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即係勾嘢或者織嘢啊咁樣啦，咁其實就係會接觸到冷啦，咁所以就會留意多咗條街啲人，咁然之後咧我就發現哇30幾度仲戴冷帽，雖然佢嗰頂冷帽咧唔係嗰啲密密麻麻嗰啲啦，係會有啲窿窿啊咁樣啦，咁但係都係好熱噶嘛，我理解唔到啊，跟住我上網 search 下啦，究竟係咪有啲咩功用啊，同埋點解啲人會咁樣做啦？原來咧係源自於日本嘅，因為日本啲人咧即係 fashion 咁樣咧，所以佢哋夏天咧都會戴呢一啲帽啦。但係其實咧所有嘅冷帽咧，佢都係一個保溫嘅作用，所以其實咧我自己啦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夏天去戴帽嘅。但係天氣開始涼嘅時候，即係如果大家係想襯衫啊，或者係影下啲靚相啊咁樣嘅話咧，咁就等天氣涼啲先啦。真係唔好認真嗰句，唔好熱親個腦。其實個頭係比較重要啲啊！我想講咧，最重要嗰個神器我未講啊，我而家攞俾大家睇下。噔噔，哇，好凍啊！伏喺咗一個大髀度。最重要嗰個神器咧就係而家呢一樣嘢啦。咁咧唔需要特登去攞錢買嘅，因為其實個雪櫃反正都係長着噶啦。咁然後咧，我而家呢一啲咁樣嘅冰種咧，就係以前可能係買冰皮月餅嘅時候會包埋嗰啲啦。咁我就唔會抌嘅。咁同埋一啲唔知點解會有嘅冰種啦。跟住呢個咧就係以前去露營嘅時候咧，就買咗嗰啲唔係插電嘅嗰啲雪櫃啊，咁佢就會有2嚿冰種咧係放喺入邊。咁如果當我唔係去露營嘅時候咧，呢嚿嘢咧我都唔會將佢擺埋一邊唔用咯。而家天氣咁熱，我就會攞呢一啲出去街嗰度。如果你怕直接掂到個皮膚好凍嘅話咧，咁就攞條毛巾去包住佢。咁啊一嚟咧隔一隔啊，二嚟咧就係你出汗嘅時候可以順便抹埋咯。咁其實呢一樣嘢咧，我覺得遮咧係最一定要去用嘅嗰樣嘢。但係如果你話降溫最犀利嘅咧，就係呢一啲嘢啦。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啲咩好橋，都歡迎分享下啦。希望大家咧都身體健康啦，每一日都開開心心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條片啦，記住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如果你哋有一啲降溫嘅好橋嘅一啲神器嘅話咧，就希望大家都留言分享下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